今日咧就試食另外一款，就唔係悽麵系列嘅，係另外嘅，我都係759買嘅。佢呢個咧就漢字咧就辛拉麵啊，咁就焗3分鐘就得噶啦。咁啊一陣間咧就係試下睇下嗰個味道點樣啦。咁咧呢款麵咧開咗咧入邊咧就有2包配料嘅，一包咧應該係葱粒嗰啲，一包係調味料嘅，就比琴日嗰個悽麵咧，悽麵就有一個醬油啦。咁呢一個麵質咧睇起上嚟感覺咧，從平時食杯仔麵嘅好似拉麵嘅，即係睇落就似一般嗰啲杯麵咁樣嘅。咁一陣間淥起咧，再試一試睇下點樣，睇下嗰個味道同埋嗰個麵質，睇下同琴日嗰個有咩分別啊。咁咧我就揭開咗咧，就將嗰啲配料咧就倒咗落去。咁我今日有啲特別咧，因為我見琴日嗰個醬油咧就太濃啊，太濃味，即係我就覺得比較鹹啲。咁我今日咧就2碗咧，咁我就嗰個粉包咧，味精嗰個粉包咧，我就一包咧就分咗2碗。咁咧就睇下個會唔會好啲，因為我驚如果放晒一包咧，或者會個味會太濃啊。咁我就一陣間試一試，咁樣會唔會比較好啲？咁咧時間關係咧，就焗咗3分鐘噶啦。咁咧就咁樣睇咧，我就覺得係似普通嘅，即係平時食開嗰啲杯麵拉麵咁樣咯。咁我就試下試咗先，然之後再分享下嗰個味道啊。食完啦，咁咧就我個人嚟講咧，就覺得如果同琴日嗰個悽麵比較咧，呢個麵咧其實就即係麵質兩個係唔同嘅。咁樣相較悽麵嘅咧，佢就嗰個麵質咧就唔似一般嗰啲杯麵嘅。呢個咧就似一般杯麵，但係啲麵質都幾好食嘅，同埋佢嗰個湯底咧，即係佢係辛拉麵啊，佢係辣嘅。我用半包咧開咗咧，嗰個湯底係唔錯嘅，但係都辣嘅。如果成包落去咧，我就覺得或者就即係除非你好食得辣啦，同埋即係我就驚話會比較鹹一啲，所以呢個都唔錯嘅。我喺即係喺759買開嗰陣時買嘅，咁都值得一試嘅。呢個個價錢係平過琴日嗰個悽麵，如果我冇記錯嘅，好似12-13蚊咁，即係咁上下啦。咁就都係咯，呢隻都唔錯嘅，係啊。